大家好，我係香港浸會大學運動科學、運動健康科學系嘅助理教授招教。今日多謝RGC 同埋香港科學館同埋我哋嘅 faculty 浸會大學嘅Faculty of Arts and Social Science 俾我呢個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運動與健康老齡化嘅一啲知識。好，咁今日嘅講座咧係首先咧，我會講一講關於老齡化係乜嘢，同埋我哋衰老嘅過程係點樣嘅一個過程。跟住咧，我就會講有啲乜嘢原因或者因素可以影響到我哋嘅衰老啦，或者令到我哋可以健康的嘅慢慢去衰老咧。其實咧，運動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或者個因素可以影響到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分享運動嘅好處啦，或者有啲咩運動可以啱我哋嘅老長者去運動嘅。除此之外咧，我都會再講多啲係關於健康科學點樣去支持我哋嘅運動，同埋運動嘅原則，同埋科技點樣去支持我哋嘅運動。最尾咧，我就會介紹下我哋嘅香港社會咧，其實有好多資源去支持我哋嘅長者啦，同埋我哋各大院校喺 RGC 嘅支持下邊咧，有好多健康促進嘅計劃。咁就係呢幾個方面咁樣去介紹。好啦，大家都知道全球老齡化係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喺未來20至30年咧，我哋全球嘅長者嘅人數咧就會增加大概翻1倍。咁喺我哋香港咧，大家都知道我哋香港65歲以上嘅人口其實係從1970年開始，你見到呢度大概係13% 到去到2020年前幾年咧，去到20%。咁你都見到嗰個趨勢係好大嘅。咁去到2046年，即係20年之後咧，我哋嘅長者就去到36%。咁大家都知道，其實我哋喺香港咧係全世界最長壽嘅一個地區。咁我哋嘅男士可以去到82歲，咁我哋女士去到88歲，所以我哋平均嘅壽命可以去到85歲。咁所以因為呢個原因咧，再加埋我哋而家小朋友嘅出生率都係好低，差唔多一個女士得0.8個小朋友出世咁樣嘅比例，所以咧去到2050年嘅時候，我哋全球嘅人口嘅老化咧喺香港咧係最老化程度最高嘅一個城市。咁老齡化，咩叫老齡化咧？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自己慢慢開始變老嘅時候，身體上會有一啲變化嘅。譬如去到45歲嘅時候，我發現，突然間我唔記得咗嘢喎。咁好耐啲 friend，咁我個電話號碼都唔記得咗喎。其實呢啲咧係記憶或者認知嘅下降。除咗呢個之外咧，身體上嘅機能嘅下降都係好正常嘅。即係我冇之前咁叻啦，跳得咁遠，跑得咁快啦，或者我個生理上邊咧個健康都會有少少唔同嘅。譬如去到中年嘅時候，我哋翻工覺得好辛苦啦，上邊有老人家嘅照顧，下邊有小朋友啦。去到 retire 咗，即係退咗休之後啦，我哋嘅生理上嘅改變都係好大嘅。呢個係比較正常嘅老化。其實都仲有一啲老人家一部分咧，去到年紀再大啲嘅時候咧，佢個長壯嘅程度會增加，或者功能性就會慢慢降低，可能需要人照顧臥床啊咁樣。其實呢個係對於個體嘅老化嘅一個跡象。咁除此之外咧，個體老化咧，其實我哋個家庭。咁我嘅成個社會入邊有30幾個40% 都係老人家嘅時候，咁我哋社會嘅勞動力咪就減少咗啦，同埋我哋家庭嘅負擔，因為我哋需要多啲人手去照顧我哋嘅老人家，咁咪家庭負擔就會增加咗。有啲長者咧去到
年老嘅時候，好正常去有啲慢性病要食藥啊，或者係需要長期睇醫生嗰啲，咪我哋嘅醫療嘅資源啦，或者公共衛生嘅系統嘅壓力度會增大嘅。所以老齡化咗之後咧，對於個體同埋社會都係有啲影響嘅。咁衰老嘅過程咧，從呢個圖你就可以見到，其實我哋從出世開始去到中年，都係一個比較健康嘅狀態。但係去到差唔多一段時間嘅時候咧，前期嘅衰弱就開始出現啦。咁陣間我會講一講點樣叫做前期嘅衰弱啦，或者係前期衰弱過咗之後就慢慢開始衰弱啦，跟住之後可能有啲長壯需要人照顧臥床嘅嗰個情況，但係都好大一部分嘅老人家可以自己前期衰弱，但係好短時期去到衰弱先至去到一個好健康，但係要老化咗嘅狀態都係可以嘅。OK， 咁我哋講嗰個衰老嘅評估咧，頭先講咗。咁衰老咧，其實近年有一個簡單嘅問卷，大家都可以呢度都有啲我哋嘅老友記、長者朋友或者啲後生嘅研究者。咁我哋其實可以用呢個問卷去評估返你係一個有冇開始入到衰老或者前期衰老嘅程度。譬如咧，第一點就係你個體重有冇喺一年之內你自己冇去有計劃嘅去減肥，但係減輕咗 around 9至10磅嘅呢個程度啦，或者我哋覺得好疲倦啦，成日都覺得好疲倦。咁如果我哋返工返得好辛苦，覺得疲倦係正常㗎嘛。咁但係我哋休息幾日之後咧，或者係唞一唞，跟住出去旅行啦，咁就好快可以唔會覺得成日都疲倦嘅。但係如果你覺得哇，成日都好似做嘢好困難啦，好辛苦，好疲倦咧，其實一個衰老嘅表現嚟嘅，即係5分入邊呢個就會扣1分。好啦，仲有身體活動量嘅減少。身體活動量通常我哋係用 PA 去代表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後生小朋友嘅時候到老嘅時候咧 ，WHO 世界衛生組織都會推介我哋要長期要保持住一個身體活動量嘅嗰個量。咁如果你 feel 到自己喺個生活中嘅身體活動量係好明顯嘅降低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已經覺得應該開始衰老啦。其實好啦，最後2條咧，其實係關於你個行路嘅速度同埋手握力係咪同你嘅同齡嘅同埋同性別嘅人去比較，都係弱過佢哋。即係譬如我同我嘅家姐去比啦，之前其實我同我家姐都係一樣嘅手握力，或者我哋兩個行街或者跑步都可以跑到差不多。但係近年咧，我又發現，佢好似都點解佢行同樣嘅速度，但係我咧跟都跟唔到，要喘氣喎。或者佢開水樽好容易開到嘅時候，但係我開唔到喎。咁其實呢個時候咧，都係一個衰老嘅 item。咁所以呢個5分入邊咧，如果你有0分，一個都冇，咁好啦，你係一個好健康嘅狀態。如果你有1至2分咧，即係5條入邊有1至2分咧，就已經開始有少少前期衰弱嘅表現啦。好啦，如果3至5分咧，就真係去到個衰弱嘅情況。咁究竟係我哋香港咧，有幾多人係處於一個前期衰弱或者健康嘅情況咧？喺2015年嘅時候，我哋中大嘅呢個教授佢就做咗一個800人嘅嗰個篩查，喺最主要係新界3個唔同嘅地區，佢就係大埔啦、沙田啦同埋新界北。800幾個人係10幾個機構入邊就篩查出嚟，就見到其實35% 嘅大於65歲嘅長者都係健康嘅狀態。咁如果去到50，但係咧有一半嘅人係前期衰弱嘅狀態，得12% 係衰弱嘅喎。但係其實呢個答案咧有啲奇怪，點解我哋咁多老人家800幾個人入邊，大部分都係前期衰弱，冇去到衰弱咧？其實有幾個原因。第一，佢就當時篩查嘅地區咧得3個地區嘅，咁就冇 cover 到香港其他地區啦。第二就係當時通過
10幾個機構去做呢個評估嘅時候咧，可能嗰啲真係好衰弱或者自己都唔係好睇到嘢、聽到嘢嘅人都未可以做到呢個問卷，所以就變咗可以填到自己寫到答到問題嗰啲咧，得50幾個%㗎咋。好啦，咁我哋喺2023年嘅時候，其實我哋喺攞咗賽馬會嘅一個幫2、3千幾個老人家係做運動嘅一個 program， 做3個月嘅 program。喺嗰個 program 入邊咧，我哋都係抽查咗大概800幾個老人家去做一個健康篩查嘅問卷。咁當時咧，你睇到呢個 data 就係好唔同啦。健康嘅人得咁少㗎咋，咁前期衰弱嘅人係一半。去到大概70%，咁咩原因咧？因為23年係咩情況啊？係疫情㗎嘛。咁我哋你見到好似呢邊咁樣嗰個先生咁樣，佢瞓喺度睇電視食嘢啦，飲可樂啦，或者因為疫情，大部分人都被隔離嘅時候，咁好自然嗰5條入邊，你見到邊一條係一定係可以扣分㗎？第3條咯，因為疫情嘅時候，大家個 PA 嗰個活動量係一定減少嘅，所以咧其實令到健康嘅人慢慢就變翻去到前期嘅衰弱，或者咧佢運動量開始降低嘅時候，好自然佢個行路嘅速度或者肌力就會有所下降嘅。所以其實呢度有一個關係咧，我哋係因為疫情，但係近排我哋要想知道喎。疫情都過咗1-2年啦，究竟我哋衰弱嘅程度去到點樣咧？有幾多個 percentage 去到幾多咧？咁咧，多謝我哋嘅 RGC 俾咗我一個 GRF 前1-2年，咁咧我哋就可以用政府嘅呢一筆錢去做一個研究，去睇翻究竟喺呢一個時間入邊，我哋會篩查大概1000人喺全港嘅每一個區，港島啦、新界啦，或者係九龍，究竟有幾多個 percent 係健康嘅人士，幾多 percentage 係前期衰弱或者衰弱，跟住篩查出嚟，知道佢有幾多個percentage 之後咧，我哋喺我哋嗰個 GRF 項目入邊咧，都會再因應翻去俾抽查一啲老人家去做一啲運動嘅干預啦，或者營養嘅講座啦，再加埋台上遊戲，令到佢哋有個 gathering 嘅形式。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後邊我就會介紹啦。其實咧，除咗頭先嗰個5條問題嘅問卷之外咧，都有一個咁樣近年比較 popular、比較流行嘅一個問卷。佢都係關於衰弱嘅，咁衰弱唔單止，其實衰弱大家好多長者咧，其實知道唔單止我覺得我個身體上邊有啲退化，其實我喺我個心入邊咧，或者係我個社會嘅連結上邊，其實都減弱咗少少。尤其係啱啱退休嗰啲老人家，佢可能覺得之前日日好忙，忙得好唔開心，但係而家好似突然間退咗休之後，又唔知要做乜嘢喎，或者之前日日都同同事一齊，同埋同好多 friend 一齊有 gathering， 但係 retire 咗之後會唔會成日喺屋企都少啲同同事聯繫，咁就社會嗰個 item 就減少咗咧。所以其實呢3個原因都會令到大家係老咗之後咧，會有一個衰弱嘅表現嚇。頭先你見到新禮呢個地方咧，其實佢就已經 cover 咗前面個5條噶啦。不過咧，佢多咗幾條咧，就係個眼同埋個聽力，或者係容唔容易跌倒呢幾個 item 嘅。咁其實呢幾個 item 咧係唔係話你40-50歲開始覺得睇嘢唔係咁好啦，聽嘢唔係咁好嘅時候就已經要扣分啦。係因為呢8個其中一啲 item 係影響到你嘅生活先至扣分嘅。即係我哋呢啲幾樣嘢開始退化都係正常，但係你如果 feel 到你因為聽嘢咧影響到我日常嘅生活，我好似都做唔到一啲嘢或出街嘅時候買嘢都聽唔到嘢嘅時候，呢個就一定係衰弱嘅扣分項噶啦。好，除此之外咧，就仲有咩咧？生理上你個記憶有冇差啦？或者係最近1個月你有冇覺得
好焦慮啊，或者緊張啊，或者你係咪可以自己去處理到呢啲問題？咁如果你自己處理唔到咧，其實個身體上都會有少少扣分嘅。好，社會方面有啲長者係獨居啊，或者其實好多長者咧係習慣獨居嘅，冇問題。但係可能有啲獨居嘅長者咧，佢好自然咧，佢就希望有人陪伴嘅。其實大家人都係一個社會嘅群體，都希望多啲同朋友啊、親戚多啲走動啊咁樣。所以咧，其實呢一條咧都係希望有人陪伴啦，或者我可以需要幫助嘅時候，可以喺身邊嘅人身邊攞到一啲幫助。呢個係咪足夠？都係用於評估返我成個過程有冇開始衰老嘅一啲項嘅。好，關於呢個嘅評分咧，就係其實喺研究界就有5分或者8分嘅分界。咁我哋呢度咧就採用啦英國嘅一個分界，就係用8分。即係如果咁多15個 item 入邊有8個 item 咧，你都係扣分項嘅，咁就真係去到衰弱啦。如果係4至7分咧，就係前期衰弱。咁你其實慢慢我哋變老嘅時候咧，衰弱唔係可怕嘅，因為其實衰弱咧佢係有動態嘅一個狀態，同埋咧佢係有過渡性嘅，佢可以喺衰弱嘅情況下，惡化到好弱或者係殘障。其實佢都可以咧，我頭先嗰啲 item 我 feel 到，我而家開始慢慢開始衰弱啦。咁我可以做一啲類似，而家開始我係咪用運動啊，或者食得好啲，俾人照顧得好啲嘅時候咧，就可以喺前期衰弱嘅情況變翻健康嘅情況。咁所以之前咧就有一個研究就話，有大概4年嘅時間入邊咧，可以有10% 嘅人都可以從前期衰弱或者衰弱嘅情況變翻健康嘅。呢個係一個好消息，即係大家唔使驚，老咗之後咧，其實我可以變得健康啲。但係咧呢個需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咩咧？喺前期衰弱再變翻健康咧係容易啲嘅，因為得1-2個 item 你要變翻冇 item。其實研究就話3至4年入邊咧，25% 嘅人都可以喺個前期衰弱嘅情況變翻健康嘅。但係如果咧已經去到衰弱嘅情況咧，你再想回翻個健康嘅狀態咧，就真係難啲噶啦。雖然衰弱可以去到前期衰弱都唔係咁難，但係你真係想真正翻健康翻咧，得3% 㗎咋。所以點解係我哋之前講緊嗰個 GRF 嗰個 project 入邊近排做緊嘅 project 咧，我哋係做緊前期衰弱嘅人。第一咧，前期衰弱嘅人係最大部分嘅人，好多人係前期衰弱啦。第二，我哋就想延遲嗰個前期衰弱去到衰弱嗰個情況，同埋咧，我哋想嗰個大部分人喺前期衰弱嘅情況下保持個前期衰弱，或者更加好嘅令到嗰個20幾、30幾個% 嘅人可以去返健康，咪仲好啦，就可以令到我哋成個社會咧有個叫咩？叫健康老齡化。好啦，健康老齡化呢個概念咧，其實我想舉個例子，即係譬如我之前咧，我個爺爺佢去到90幾歲嘅，咁咧佢咧就係去到90幾歲嘅時候，佢過身前嘅幾個月，佢日日都係有啲保持咩習慣咧？佢就係朝早落街4層樓去買餸買報紙，日日都係咁樣。除非係打風啦、好大雨啊，咁樣佢就唔去啦。咁佢買完翻嚟咧，自己喺屋企會做咩啊？玩啤牌，佢就去記自己去記嗰啲 number 或者去計數，佢就 keep 住一個喐腦，一個喐個自己嘅 body， 同埋咧佢瞓覺係早瞓早起，同埋食嘢咧唔會食得好飽嗰啲嘅，同埋佢個情緒好穩定。咁呢幾個情況咧，就令到佢我而家睇翻咧，即係用翻我哋評估嘅方式去睇翻佢當時嘅情況咧，就佢一路都係 keep 住一個前期衰弱嘅情況，未真係去到好衰弱，直到佢最尾幾個月嘅時候，突然間跌倒去咗醫院，咁就唔係好舒服嘅時候，我覺得嗰個時間佢先去到個衰弱狀態，但係佢去到90幾歲嘅話，所以其實
另外一個例子咧，係佢個太太，都係我個婆婆嚟嘅。咁咧佢咧就係、都係去到90幾歲，好長壽嘅。但係咧佢70幾80歲嘅時候咧，佢就已經開始有糖尿病啦、肥胖啦，或者高血壓啦。所以佢從70幾80歲嘅時候就一路keep 住要食藥，俾人照顧，同埋咧佢唔中意運動嘅，佢完全唔喐。咁佢完全唔喐，所以咧其實呢度有個 point 就係、你唔喐唔係代表你唔可以長壽，但係咧你開始做運動咧，可能令到你個生活會健康啲嘅長壽，呢個係好重要嘅，你個生活嘅質素都會好啲。咁佢咧就俾人照顧啦、食藥啦，同埋佢食嘢方面咧，佢就係湯湯水水啊、菜啊、餸啊，食唔食全部都要食晒嘅。咁老人家有啲係咁啊嘛，但係我哋就都係覺得佢自己開心就得啦。跟住去到90幾歲嘅時候咧，佢就更加。其實80幾歲佢就已經開始唔記得咗嘢啦，同埋唔識得我哋啦，同埋90幾歲嘅時候就自己要瞓床啦，一路俾人照顧啊，同埋去廁所都要人照顧，同我個爺爺就係完全唔同嘅情況。雖然佢哋都係去到90幾歲同樣嘅年紀先走嘅，咁但係呢兩種生活對於我哋講，我哋希望大家老咗之後可以點呢？當然係大家都希望係第一種啦，我公公咁樣，又唔需要人照顧，又唔使食藥，又唔使俾人好似有啲照顧咁樣。所以咧，好所以再睇翻健康老齡化，咁睇翻公公嘅情況咧，其實佢唔係爺爺個情況咧，就係佢生活可以自己照顧自己啦，嗰個器官都係算正常嘅，因為佢冇咩長期變患嘅，同埋佢可以有適量嘅運動啦、健康嘅飲食啦，同埋佢個生活嘅 quality 個質素都係好嘅，同埋嗰個心態、嗰個心理上嘅健康。咁其實我回想翻咧，就係佢從我細個到大，我從嚟冇見過我公公發脾氣或者好急嘅時候。咁咧，所以其實我就覺得佢係應該都係一個 enjoy 好熱愛生活啊，都有自己嘅樂趣啊，可以有自己嘅興趣去保持自己嘅心理健康嘅狀態。同埋咧，我屋企咧係一個大家庭嚟嘅。新年嘅時候，我哋有30幾個人坐埋一齊食飯，咁所以咧佢係嗰個可以叫社會嘅聯繫。唔單止我爺爺啊、婆婆，其實佢都好多我屋企人成日都圍住佢哋啦。同埋佢公公咁樣、爺爺咁樣咧，佢就去落街都要好多街坊去傾下偈啊。咁樣其實佢就 keep 住一個良好嘅人際關係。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健康老齡化嘅比較理想嘅健康嘅狀態。咁所以咧喺個人方面咧，就係要唔單止我哋要長壽啦，都要健康嘅長壽、開心嘅長壽。好，對於個社會頭先講咗啦，如果我哋個個人都係咁健康、咁開心，又唔使人照顧，咁咪對於個社會咧都係一個可以減輕個養老嘅負擔，或者係增進我哋個經濟啊，或者係我減輕個醫療嘅負擔嘅一個維持嘅社會穩定嘅一個功效啦。好，有啲乜嘢去令到我哋可以健康嘅老去咧，或者係有啲咩原因咧？咁之前咧有個研究係關於70萬名嘅美國嘅一啲數據，佢就話如果你可以喺呢個7個方面促進翻，咁有啲改善啊，或者係唔錯嘅話，就會有一個健康長壽或者活得長啲嘅一啲效果啦。第一個就係環境、基因同埋身體，呢3個我擺埋一齊講啦。因為環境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好難改變到㗎，即係我哋生活嘅環境係個氣候啦、個風啦、水啦，或者嗰個食嘅嘢啊，嗰啲都係同我哋嘅環境去影響嘅。個基因都係我哋出世嗰一刻已經個基因都已經決定咗我哋遲啲會有幾長壽，會唔會容易病啦嗰啲，但係嗰個都係好少嘅 percentage 嘅咋。所以第一我哋改變唔到，
不過基因嘅一啲表達可以通過我哋生活方式去做一啲改變嘅，即係嗰個表現出嚟會點樣？咁呢啲係可以嘅。呢個就係另外一個 topic。等到之後有機會嘅時候，我哋多啲研究就係同大家分享啦。呢個心態頭先講咗啦，我爺爺啊、婆婆其實我婆婆個心態都好嘅。佢除咗嗰個生活習慣同哥哥唔同之外咧，佢個心態都係 keep 住好 positive、好積極嘅去生活嘅。好啦，另外4個咧就係個生活習慣。咁呢個生活習慣咧，第一保持良好嘅社交嘅關係，同埋食嘢嘅時候要健康啲。點樣嘅健康啲咧？近排咧我哋係推介地中海嘅一個健康嘅飲食。咁所以其實運動加埋飲食，對於大家嘅健康係佔好大部分嘅正向嘅影響。咁仲有充足嘅睡眠，咁大家瞓得好，或者係早瞓好規律嘅瞓覺咧，都會影響到我嘅壽命嘅。咁所以咧，喺4個呢個 item 入邊，其實運動咧就係一個可以唔單止佢自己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機能可以冇咁快退化嘅一樣嘢，仲有佢可以影響到我哋嘅睡眠。咁運動可以增進大家運動多啲，喐咗多啲，或者曬咗太陽之後，令到大家瞓得好啲，係咪啊？跟住咧你有啲人咧係成日好似消化唔到啦，或者食嘢冇咩胃口啦。你做咗運動之後，會唔會有改善到啊？都係有少少，係咪啊？跟住運動嘅時候，如果你揀一啲運動譬如朝早去到公園，我哋成日都會遇到一啲街坊啦，或者我哋喺我哋嘅項目入邊，有啲係排舞，或者係有啲係集體嘅一啲運動，即係一個 group 去做運動班嘅時候，10幾20個人，我哋就識到一啲新嘅朋友咧。其實運動都有個功效，可以 keep 住令到大家有個良好嘅社交關係。陣間我就會再 detail 講少少嗰啲好處嘅運動。咁運動嘅好處係乜嘢？其實我哋通常講運動嘅時候咧，我哋會帶出一個概念咧，就係體能活動，就係頭先講嘅 PA（physical activity）。即係我哋如果喺生活中咧行路、跑步、踩單車，或者係我屋企做一啲家務嘅呢啲咧，其實都係叫做體能活動嘅。如果我哋有規律，或者係揾一啲專業啲嘅人士去幫我哋指導運動咧，嗰個就都係叫做運動。咁其實咧係 WHO 即係世界衛生組織就推介我哋所有人成年人去到老人家，都係每一個禮拜要做150分鐘中等強度嘅運動，或者75分鐘高強度嘅一個體能活動。除此之外，呢個係增加我哋嘅心肺功能嘅。咁除此之外咧，佢就都推介我哋要至少2日去做一啲肌肉嘅訓練。呢個係 WHO 嘅推介，同埋咧，如果你想嗰個效益更加大啲咧，就係將頭先嗰個150分鐘要增加到30分鐘嘅運動，先至有更加多嘅效益。咁如果對於老人家，我哋會增加多一樣嘢，就係乜嘢咧？因為老人家佢慢慢開始咧，佢個平衡能力啊，或者個肌肉嘅能力都係差咗啲嘅，咁就會WHO 就增加咗一項咧，就係對於行動比較弱少少嘅，佢就推介大家做3日，一個禮拜至少3日嘅平衡啦、防跌倒嘅相關嘅體能活動嚟嘅。咁運動嘅好處就係咩咧？嗱，如果我哋可以滿足到呢個 WHO 呢個標準咧，我哋嗰個全英嘅死亡嘅風險可以降低28%。如果係更高，即係嗰個強度去高少少咧，嗰個風險就降得更加多少少嘅。但係如果相反咧，好似嗰個先生咁樣瞓喺度，一日瞓6個鐘睇電視唔喐，咁我哋嘅全英嘅死亡嘅風險咧就會增加咗40%，就好似疫情嘅時候，其實疫情唔可怕，可怕係大家冇得喐啊！
好，呢個就比較詳細啲嘅運動嘅好處啦，即係身體上邊。第一，我哋點解要推介150分鐘嘅中等強度嗰啲運動咧？其實就係為咗增進我哋嘅心肺功能啦、耐力啦，或者係預防一啲慢性嘅疾病。咁第二個 WHO 推介嘅嗰個肌肉訓練係為咗乜嘢啊？保持我哋個肌肉嘅健康同埋骨質疏鬆嘅風險嘅降低，咁樣都係為咗我哋嘅身體機能嘅改變嘅。咁好啦，運動仲有咩好處咧？佢提升我哋嘅關節嘅靈活性，令到我哋肌肉強咗啦，我哋嗰個關節要靈活咗，咁喺行路啊或者跌嘅時候嘅風險係咪就降低咗啦？係啦。呢個就係身體機能方面嘅影響。咁對於生理方面咧，我哋運動多啲嘅時候，我同我嘅同齡人比，我覺得我自己健康啲，同埋咧，我個手腳都有力啲，我係咪自己自信少少啊？覺得自己好力啊，係咪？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生理方面嘅促進。咁同時咧，運動去產生一啲多巴胺類似咁樣嘅荷蒙，令到我哋少啲焦慮啊、抑鬱嘅情緒，同埋改善你嘅睡眠。OK， 運動嘅時候咧，啲血去到個腦，咁咧其實有啲研究都係研究嗰個認知方面嘅影響。個血去到個腦嘅時候，咁自然個腦多啲血去滋養嘅時候，你咪個記憶啊、注意力啊或者反應都會 keep 得好啲啦。除此之外，頭先講過啦，同社會交往嘅聯繫，即係我哋多啲參加呢啲活動嘅時候，做啲志願者啊，咁一定係喐得多啲，朋友多啲，開心多啲，生活滿意度都高啲啦。呢個就係一個健康老齡化嘅幾個方面。好，而家咧我講一講啱長者嘅一啲運動有啲乜嘢啊？咁運動嘅原則，呢個係一個 SSM 嘅推介，即係佢咧就係我哋首先咧想揀乜嘢運動咧，就係睇翻我哋有咩 type， 即係我揀咗咩運動先。頭先講咗啦，我哋想要咩效益就係揀咩運動咧。心肺功能就一定揀一啲有氧運動啦，或者運動嘅時候我哋都會睇翻每一個禮拜我哋要做幾多次就叫平落，或者每一次做嘅時候要幾強嘅強度，我係咪行得快啲、行得弱啲咧？就係嗰個強度嘅影響啦。對於我哋嘅心肺功能啊，或者我哋運動嘅效益都係有影響嘅，同埋個時間都係一個其中嘅原因，我哋要考慮嘅。好啦。睇咗前面4個就會計出嚟一個消耗咗幾多能量，呢個能量係點樣用咧？即係我消耗咗幾多，我哋食嘢嘅時候要補翻幾多，令到我哋嘅身體係咪 keep 住一個肥胖嘅情況啦？定係我哋會慢慢減輕嘅重量啊？其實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咁仲有咧係我哋計劃自己嘅運動方案嘅時候，我哋要有個進展，即係簡單去到強，或者係短時間去到長時間呢啲方案啊。好，有氧運動頭先第一個就係我哋推介老人家做乜嘢？散步、快跑、快走或者跑步，呢啲係最容易大家可以做到又比較有效嘅一個增進心肺功能嘅一個運動。但係如果對於有啲關節唔係咁好，或者骨頭成日痛啊，或者即係其實因為壓力，我唔可以喐得太多嘅。咁香港咁好嘅地方有好多游水嘅公共泳池，咁我哋水中運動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推介嚟嘅。即係你成日游水，你就算係個水入邊淨係行路㗎咋，咁你個阻力或者個強度都係大過你喺個路邊上去行路嘅，但係個效果會好啲咯。但係對於你個關節嘅影響又唔係咁大。頭先講咗啦，社區舞蹈其實咧排舞啊，或者係我哋集體一齊去跳啲舞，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因為幾年前咧，又係一個 RGC 資助嘅 GRF， 我哋做咗關於舞蹈嘅一個對於老人家身體健康同埋認知嘅影響咧。當時我哋好 surprise， 但攞到一個結果就係舞蹈比其他單一嘅一個運動咧，有更加多嘅好處係乜嘢？佢唔單止增進我哋嘅身體嘅機能，佢更加咧令到我哋認知係增進咗。點解跳舞可以增進係個認知啊？因為我哋會跳舞嘅時候去跟拍子㗎嘛。
拍紙巾嘅時候，其實我哋就嗰個 attention， 我哋嗰個注意力係增加咗，一定要有好多嘅注意力去做呢樣嘢。同埋咧，我哋要記得做完呢個動作之後，下一個動作要做乜嘢？咁唔係記憶又係增進咗啦、促進咗啦。同埋咧，我哋喺跳舞嘅過程當中，我哋大家一齊玩聽音樂，其實自然就開心咗。所以咧，其實舞蹈係一個喺全方位嘅一個啱老人家嘅運動嘅。好，點樣睇嗰個強度咧？我哋其實比較簡單啲嘅方式就係睇你講嘢嘅時候。如果你講嘢可以好輕鬆咁講到啲嘢，咁其實係比較輕度嘅。如果你一路做運動，仲可以講到嘢，但係唱唔到歌，有啲喘氣啦，就開始中等強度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跑得好犀利、喘得好犀利嘅時候，都講唔到嘢，就一定係高等強度嘅啦。好，第二個比起嗰個喘氣專業少少，其實呢個係我哋運動科學入邊咧，專業嘅運動員都會用呢個評估自我評估嘅量表，就係6至11咧，就係可以輕鬆講嘢啦，就覺得坐喺度其實通常都係6噶啦。咁去到10幾嘅時候咧，有少少吃力，有少少喘氣，咁就係一個中等強度。咁如果你想專業少少，你就攞翻呢隻表你睇翻，我差唔多去到13啦，就嚟去到一個有啲吃力嘅情況，咪去到高等強度去做運動啦。好啦，除咗呢個之外咧，力量嘅訓練，我哋如果係後生啲嘅，成日都去 gym 房去攞嗰啲器械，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咁中意嘅。其實我都係中意一啲喺屋企可以做到嘅運動。其實呢啲都啱老人家嘅，譬如你攞翻嗰個 thermal band 彈你袋，同埋加啲嗰啲啞鈴啊、dumbbell 喺屋企就舉一舉。即係你坐喺個梳化上邊睇電視嘅時候，你喐下個腳踢一踢，跟住有啲水樽咧可以舉個幾十下，都已經做緊你個 muscle 嘅 training 啦。如果你想專業少少咧，呢度就講緊我哋係睇翻嗰個訓練嘅負荷係點樣去計嘅，即係譬如你攞一個水樽重啲重啲嘅水樽，你最大可以做到幾多次？其實呢個係計緊你個運動負荷。其實如果我哋想 train 我哋個 muscle 咧，其實有幾個方面嘅。如果你淨係睇個形態咧，咁就中間唔係好多又唔係好弱。但係如果你想睇翻個耐力，咁你要睇翻個耐力係點啊？即係要重複好多次啊！你個肌肉可以令到你保持住可以重複好多次嘅同一個運動。我哋點樣訓練咧？就係用輕啲嘅重量，跟住咧做好多次，中間休息嘅時間就短啲。你如果 train 嘅時候可以重複好多次，你個耐力自然就可以變強噶啦。咁反轉喺力量，如果我哋想我個 muscle 好大力，可以一次過拎起個幾十磅嘅水樽咧，係關於嗰個肌肉嘅力量。咁咧佢咧就係我哋訓練嘅時候咧，都係用重啲嘅嗰啲水樽。譬如我拎個水桶啦，可能10磅啊、20磅咁樣。但係咧嗰個次數就唔可以多，同埋你要多啲時間休息，因為始終你個肌肉係消耗嘅能量係大嘅，所以咧。你俾佢足夠嘅休息，佢先可以增進佢個力量。用呢個方式去基地。好，頭先講咗啦，老人家仲推介一啲柔軟性或者平衡嘅一啲運動，譬如瑜伽啦、普拉提佢就係增進柔軟性或者係平衡啦。普拉提咧就可以多啲核心嘅嗰啲肌肉嘅 training。咁傳統少少老人家都比較中意係打太極嗰啲。咁陣間關於運動嘅好處或者呢啲運動下一個講座 Professor Parko So 咧，佢就係呢方面嘅專家，佢會介紹有啲咩運動更加啱老人家去做嘅。好，而家最後10分鐘嘅時候咧，我就講一講我哋運動嘅原則。即係老人家做運動嘅時候，通常咧我哋會對於佢哋嘅健康同埋體能有個評估嘅。評估完之後，我哋先至針對翻佢係個性化嘅方案去制定你自己嘅運動方案。譬如對於高血壓嗰啲人我哋最開頭係推介佢散步，即係
緩和啲嘅運動為主。如果關節咧，頭先講咗咧，游水啦，或者排舞呢啲有興趣多元化嘅運動。咁個量咧都係頭先講咗啦，運動之前要熱身啦，運動完之後要拉伸肌肉啦，同埋嗰個強度頭先就係針對唔同嘅運動，我哋都會要一個唔可以太大量去避免個身體嘅損傷。始終我哋運動係為咗促進我哋嘅健康噶嘛。咁但係如果我哋量太大咧，有損傷之後咧就唔係咁好啦，我寧願唔做。好，第三個原則就係咩咧？循序漸進。我哋嗰個強度要從，如果我哋平時唔做運動嘅，一定係從低強度開始，同埋短時間開始啦。即係呢度就有唔同嘅方面啦，譬如散步啊，你係20-30分鐘。頭先有個地方咧，就係推介150分鐘嘅中等強度，你就可以分3日。點樣達到150分鐘咧？咁你咪一日就行50分鐘咯，咁就去到150。但係都仲有一個方式係咩咧？你150分鐘，你分5日，每一日行30分鐘都係一樣，其實效果係差唔多嘅。咁肌肉訓練都係啦，頭先講咗啦，低強度去到高強度，我哋通常都係推介你去做低強度嘅嗰啲 training 為主，因為你強度一大咧，好容易損傷你個肌肉。平衡都係一樣，從雙腳嘅平衡到單腳嘅平衡到行路嘅平衡，其實係好多 training 嘅方式。咁咧最重要係乜嘢？長期嘅堅持。咁我哋做運動係咩？你其實做一次運動都有益嘅，對於你嘅身體嘅健康。但係咧，如果你想長期延遲我哋嘅衰老啦，提升我哋嘅生活質素咧，就係要堅持長期嘅運動，咁先至可以令到你又長壽又健康。咁有啲人咧長期做運動，其實做到一段時間之後咧，如果你突然間唔做咧，你係唔習慣嘅。好似飲咖啡啲人，日日飲咖啡，突然間一段時間唔飲咖啡，好似好眼瞓，好爭啲乜嘢咁樣。其實做咗運動都係有咁樣嘅效益嘅喎。好，我哋運動科學就喺運動中有啲咩應用咧？首先咧，生物力學。咁我哋有啲老人家行路好唔平衡嘅時候，我哋係用呢個方面咧去評估翻佢肌肉左邊、右邊或者關節嘅活動度嘅唔同，去預防佢嘅跌倒。跟住生理方面咧，其實頭先講緊嗰啲心率啊，或者個強度啊，都係講緊個生理。咁仲有咧，損傷方面咧，就係運用翻運動醫學啦，或者用運動去促進佢哋嘅康復，就係叫運動醫學同埋康復。咁頭先講咗啦，我哋改變自己嘅生活方式，點樣令到自己開心啦，促進個運動嘅動機啊，嗰啲或者減輕個心理嘅壓力，就係我哋嘅運動心理。呢個係運動科學喺運動中嘅應用。咁咧，仲有而家科技好發達噶嘛？咁我哋有智能嘅手錶啦、眼鏡啦。其實而家咧喺個手錶上邊，同埋你戴住個眼鏡咧，都可以睇到時間，同埋可以見到一啲健康嘅心率嘅提醒啊，或者係我哋喺做研究嘅時候咧，就多啲用嗰個計步器同埋心率嘅嗰個monitor 去睇住佢個心跳啊，或者每一日做咗幾多運動咁樣。好，呢啲就係用呢啲高科技嘅裝置去監測嗰個健康。咁未來咧，我哋就更加多會用個人工智能 AI 嘅模式去管理我哋嘅健康。唔單止收咗 data 之後咧，佢就會自動評估我哋嘅健康風險啦，俾一啲建議啊，俾啲警告啊，或者提醒你去運動啦，或者係食藥啊嗰啲，做到一個全方位嘅嗰個促進健康、管理健康嘅模式。好啦，最後我就 share 幾分鐘 share 下我哋社會有啲咩資源啦。其實係我哋政府方面咧，有好多衛生署提供嘅諮詢啦，同埋社區長者中心同埋房協啊，都係有一啲健康運動嘅班或者場地俾大家去做運動班嘅。我哋其實而家 GRF 嘅項目咧，就好多都係同社區長者中心揾咗幾十間嘅長者中心，同佢哋一齊去開運動班、營養班同埋水上遊戲班嘅。
咁呢個咧，個個院校都係有政府嘅資助去開展一啲長者嘅研究計劃。呢個就係頭先第一個講到嘅衛生署嘅嗰個服務嘅網站啦。佢有關於健康中心嘅諮詢啦，或者係健康生活方式，就係好多唔同方面啦，同埋關於運動嘅信息。好啦，關於個個院校同我有少少合作嘅呢啲健康計劃，我就大概講一講啦。我哋過去6年咧就做咗個賽馬會嘅增進肌肉嘅2個 project， 就係為咗香港社區嘅老人家去增進佢哋嘅肌肉啦。而家做緊咧就係呢一個項目，就係睇翻前期虛弱嘅老人家，佢哋個健康嘅監測同埋佢個健康促進，為咗增進佢哋嘅身體健康同埋肌肉能量啦，或者虛弱嘅程度啊，或者社交感。好啦，仲有同我有聯繫有合作嘅喺香港理工嗰邊咧，佢就有關於運動中風嘅長者佢嘅運動嘅神經嘅反應啦，同埋佢哋嘅研究康復嘅儀器嘅研發。教大嗰邊咧都仲有營養同運動嘅一個方式嘅干預啦，同埋促進身體機能同埋認知嘅健康。仲有港大嗰邊都Professor Paco Su 嗰邊都有好多嘅 project。同埋咧，仲有呢個身體香港嘅體適能總會咧，呢1-2年就攞咗一個咁大嘅一個 project， 係免費俾香港嘅老人家參加一啲好似電子嘅促進健康嘅一個計劃。呢個因為 Professor Paco Su 同埋我都係呢個總會嘅一個委員嚟嘅，所以介紹下呢個啦。呢個係過去嘅 project 入邊 train 咗大概100個有機大使，佢哋而家就係有 certificate 嘅，可以去幫我哋去帶一啲運動班嘅嗰啲我哋嘅其實佢哋都係去到同齡嘅長者嘅情況啦。咁呢個係我哋聯絡嘅一啲合作嘅機構同埋支持我哋項目嘅機構。好，最後打個廣告咧，就係我而家開始即係個 GRF 嗰個 project 啦。我哋分2個版本嘅，一個咧就係基礎版，就淨係做9個月做3次測試嘅咋。就係呢啲測試包括衰老嘅程度，你可以通過呢3次測試咧就可以見到你點樣衰老啦、營養嘅狀態啦、心理嘅狀態啦，或者你每一日我哋去派一個小米手錶去睇翻你個運動量啦，去睇翻你個身體嘅功能啦。跟住咧進階版咧就係嗰啲人入邊唔單止做3次測試，仲要有啲人咧可以有機會隨機參加呢3樣嘅運動班、營養班或者遊戲班，去促進佢哋嘅健康。咁最緊要啦，呢啲全部都係免費嘅，有超市券派啦，有小米手錶。呢個要多謝 RGC 嘅支持啊！好，咁呢個就係文獻啦，同埋呢個係我同埋我個團隊研究團隊嘅人啦，同埋我哋個聯絡方式。如果係想要去到我哋頭先個 project 咧，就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加我哋嘅研究助理去聯絡翻，或者係呢個係個 project 報名填個問卷可以參加我哋嘅項目。